咁啦，上到嚟呢度咧，係樓上嗰層啊。首先就有個廁所，廁所都 OK 啦，佢有啲暖板啦，咁啊，一個沖涼嘅地方啦 shower 嘅嚇。係啦 ，shower 都幾乾淨。啊，咁呢度入去啦，就係間房啦。咁啊，有張雙人床啦，有電視機。咁咧呢度企企嚟嘅，就有個 walk-in closet。咪過嚟先。係啦，有個 walk-in 我得 closet，好啊。咁全部所有衫啊嘢擠晒落去㗎啦。嗯。咁啊有啲 spare 嘅枕頭，但係冇一張 spare 嘅被喎。咁天有啲凍㗎，呢度早晚要着啲厚少少嘅衫。呢度望出去咧就有個好細嘅 balcony。係咁啦，就係咁細嘅 balcony 嘅啫。嗯。跟住咧間房嘅盡頭咧，有書台。就有個書台仔，就係我哋 check 電腦啊，有咩要搞就呢度啦。嗯。咁咧，咁樣就成為每個月咧就25,000蚊港幣㗎啦，租金。嗯。咁我哋會留2個月，就係咁啦。OK。